要一期呢一間拎包日字嘅山房，唔單止有茶台，而且嚟講咧，呢一個景觀亦都係比較靚嘅。西北朝向，電梯24樓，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而住咧整得比較溫馨，亦都係裝得比較用心啊！呢間屋咧係定制裝修設計嘅。所以嘅話咧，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，你所睇到嘅全部都送晒俾你。小米85寸嘅電視，咁啊4台空調，大廳仲係風管機嘅，可以睇到。而且呢間屋嘅裝修係比較奶油風格，同埋比較用心嘅。如果話我哋喺度睇緊魚龍山嘅山房，又唔想話裝修麻煩嘅話，又想直接拎包入住嘅話，你一定要嚟關注呢一間啦，連個廁所都整咗智能馬桶嘅，所以嘅話可以睇得出，業主呢一個裝修真係滿滿嘅用心啦。兩間房個衣櫃呢，我都覺得佢整得比較靚，比較時尚哦，連埋呢個被都安排上啦。咁如果我哋近期喺度睇緊魚龍山個山房嘅話呢，不妨嚟睇呢一間啦。稀缺性嘅電梯24樓116方，依家賣緊嘅價錢96萬嘅咋。如果話你想睇房，就要大方啦。